失去與愛的，裝作很瀟灑。說吧，心似真似假，過得願意嗎？我最愛你，你相信？真的嗎？假的話，哪句可怕？真的戲，假的你都可愛嗎？真的夢，假的淚，哪個要查？我說心理，你信是嗎？戀愛總有幻覺，戀愛總有假話，真真假假都要追查。真過一次好嗎？以後變着算啦，錯錯對對不必理他。真也許會害怕，假也許更好吧。真與假有何用？應該抵吧。真真假假，只要相信他。有緣開啟此靈關，命中劫數有偏差，所咒未嘗不可解。除妖神府西山那，西山那。西山個名咁普通，淨係附近都有幾個西山啦，邊個西山至得㗎？咁論盡都有個公公婆婆講啲唔講啲啊！地圖啊，日地圖啊！喂，睇過，喂，好清楚喎！嚇，過咗中原就一路去，西山喺西域喺度。西域唔係話？阿日你唔可以去嘅，我一定要去。你去咗邊個照顧青青咧？我知你對青青好啊，但係你又知知道就得，你知道就得啦。你放心啦，神父我一定幫你攞翻嚟。唔得㗎，今次上路好危險㗎。我同青青有咩關係？咩關係？未婚夫婦，我一定要盡翻啲責任㗎。啱，你去都得，但喺去之前，我哋一定要同青青揾翻個男人。你亂噏啲咩啊？喂，我唔係亂噏㗎，仲要係精壯嘅，武功高強嘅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真係聰明一世，笨在一時啊！你去埋攞神父，我哋冇一個武功高強、精壯啲嘅男人喺度，邊個照顧青青？我知你講嗰個一定係佢。冇錯，就係以往嘅一代豪俠，而家已經成為老婆奴小男人。同你血濃於水嘅輕功高強，袁片千啊嘛！老公你翻嚟啦，啱啦，我啱啱燉咗啲參湯啊，姑爺，嚟飲出佢啊！唔該晒，咁貴嘢我飲唔起。哎呀，我知啦，梗係嫌老婆唔餵你咧，真係冤氣嘅啫。嗱，我餵你啦，飲啊！唔使啦，你放低，我怕咗你，我自己飲啊。咁你小心辣親喎。你做咩啫？幫你練骨咯。唔使啦。咁你攰啊嘛？嗱，舒唔舒服啊？呢邊重手啲。啊，好啦，呢邊。仲有咧？心口。啊，咁搓下個心口啦吓，舒唔舒服啊？哎呀，俾喂我揾到啦！俾返我老婆死啊！啱啱好800兩。喂，你唔好咁狼得唔得啊？留翻啲俾我好冇啊？誒，乜你唔記得咗張婚書點寫啦咩？唔記得啦。小梅，係小姐嗱，唔該，聽住啦，你唔記得我就讀俾你聽啦。一生不得休嬌妻，二更之前要返歸。三妻四妾咪使嚟，四方財物盡獻妻啊！唉，好眼瞓，早唞。企喺度，咩事啊？我瞓覺都唔得啊！你發咁多窿你做咩啫？你睇下，你兩個老友嚟咗啊！
你哋兩個有冇搞錯啊？想收買人命啊？我點都唔會做噶啦。你咪咁都唔肯幫我嘛？係唔幫啊？你哋明知道噶，練武之人至緊要精力同精氣，我唔會隨便俾人嘅。我咩都唔知，我淨係知燕大哥最講義氣、最顧兄弟情嘅。冇錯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點會換血俾你啊？冇錯啊！嗱，你話齋，我同你流埋同一個血嘅，啱唔啱啊？大家血濃於水，啱唔啱？啱。咁同兄弟有冇分別先？冇分別啊嘛！你係大，我係細，對唔對？對。好啦，咁我同阿日係咪兩兄弟先？係啊。係啊，咁我哋三兄弟嚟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啊好啦，而家阿嫂有事，大哥係咪應該行出嚟幫幫忙先？幫硬。係冇問題啦。都係唔得。你知道我同我老婆情比金堅㗎啦。大哥，我哋兄弟講心唔講金嘅，好唔係問題。如果若然大哥你要講金嘅，我哋亦都可以同你講，我哋兩兄弟封封利是，你飲下茶。飲茶啦，飲茶啦。利是飲茶。唔得。喂，你又得又唔得啊！我剪你啊條脷。我過唔到我老婆嗰關咧。你怕老婆係嘛？你講咪得咯。唔係，咪好慘嘅，即係人哋話我聽人講啊，大哥啊、阿嫂啊，斗領都唔會俾阿大哥嘅。我哋俾得唔得啊？遠大哥，大家男人先講啊，你拋低個身出嚟揾條命去搏噶嘛，捉埋啲賊，攞埋啲獎金，自己一個崩都冇得擲下袋唔得，咁大個人醜噶嘛。嗱，你肯要，我哋肯俾；你唔講，我哋唔講。你老婆鬼知啊？爽快啲！如果我老婆真係唔知嘅話，咁就得啊！一句到尾。嗱，總之你兩個放心，我燕片先會好好照顧青青，你哋小心上路。唉，感激流涕啊！唔使客氣啊！放心啦，燕大哥會幫我哋好咁照顧青青噶啦。我而家只係希望順順利利攞把陳夫翻嚟，唔使擔心，一定可以。嚟，精神！段公子，今晚上路啊？係啊，其實我想同你哋講噶啦，就係以前實在太自大啦，以為自己打遍天下無敵手，出子咪輸喺你兩個手下。而家冇面目再留喺呢度噶啦，所以諗住翻去揾師傅，重新再嚟過。你識咁諗就好啦，正所謂經一事長一智，你一定會成功嘅。多謝日神合提點。客氣啦，打朋友啊嘛。係咧，你嗰神合究竟想去邊度？我哋諗住離開中原，我哋要去地方辦我哋要辦嘅事。咁啊啱喎，我都係諗住離開中原。哦，咁不如一齊啊，有個伴啊。好啊，坐張飛氈去啊，快啲㗎。唔好啦，日我睇我哋唔好坐人哋張氈啊，搞住人哋唔好啊。喂，唔係喎，坐飛氈快好多㗎喎，去攞神符。唔係啊，我總覺得呢兩個人咧唔妥嘅，古怪怪咁嘛，你明嘛？喂，但係人哋一片誠意喎，你咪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啊？既然兩位神合覺得一齊上路唔方便嘅，不過借張飛氈俾你哋啊，因為我唔趕時間嘅，你哋可以快啲到啊嘛。段公子啊，我哋用咗張飛氈好似唔係幾好意思。緊要嘅喎。哦，咁啊。梗係唔好制啦，淨係得我哋兩個坐張氈，點知佢有冇蠱惑㗎？飛到半路頂我哋咪死！你唔好諗得人哋咁心衰好唔好啊？你睇下佢個樣誠意拳拳咁。佢誠意拳拳醒你兩拳咧，做咩啫？咪制啊，唔好制啊！嗱，一係咁啦，我哋4個人一齊坐上張飛氈嗰度，有事一齊有事，佢唔會咁笨㗎，係咪？段公子，大家都唔使咁客氣啦，不如咁啦，一齊坐上張飛氈度去啊，好唔好啊？太好啦，附錄攞張氈嚟。係。乸實啊，因住個皮包骨隨時禮神啊！你咪疑神疑鬼咧！喂，咩事？小姐，救我！小姐，救我啊！救我啊！有冇搞錯啊？點解咁樣㗎？我都唔想㗎，最衰都係佢啦，整爛咗張氈，搞到張氈冇晒靈氣，咪跌落嚟咯。嗱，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再喺度。段公子啊，而家使唔使揾翻張氈先啊？日神合有心啊，揾翻張氈已經冇用，因為張氈已經冇晒靈氣。少爺啊，對唔住啊，原本我想推咩亂講嘢？仲多謝日月神合救命之恩。多謝兩位救命之恩。多咩謝啊？出外梗係要靠朋友㗎啦，大家互相幫助係應該嘅。好啦，唔好講咗啦。氈而家炒咗啦，我同阿日就步行上路，你哋點樣？就由日神合揸主意啦。
趁而家天未黑，不如快啲揾間客棧先啦。啊！點啊，客官？呢隻酒好唔好味道？唔錯唔錯。有錢。點啊？覺得有啲咩唔妥咁啊？頭暈頂啊你！喂，老闆，又搞掂一件啦！咁仲唔抬佢入去？喂，放開我啊！做乜綁住我啊？放開我啊！你驚咩啫？我而家唔係劏你喎，我閹你啫喎。做乜閹我啊？閹咗你話你要做公公啊？我唔做公公啊！到你唔做啊？老闆，連埋佢，今次呢批總共有10個太監入宮，我哋發達咯！我唔想做公公啊！有冇人啊？人嚟喎，你執埋啲手尾佢，我出嚟睇下。有冇人啊？頭斬啊！喂，有冇人都應一聲啊？喂！咁多位客官，請坐，請坐。唉，一嗌就喉都殺埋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係坐啦，坐啦，坐啦。少爺，開坐，少爺，請坐。係啦，咁多位想揾啲咩食咁啊？有啲咩好嘅就攞嚟啦。哦，好快嚇，好快。誒，嚟，嗱嗱聲揾啲至靚嘅酒嚟招呼客官嚇。至靚嗰隻啊！好快，好快！冇辦法啊！係咪佢似老細啦嚇？問段少爺食咩？唔問我哋嘅啫，你哋啊！有錢仔就係有樣睇嘅。咁多位客官，酒嚟啦！哦，隨便啦喎，咁多位。得。少爺，飲酒啊！喂，段少爺都唔飲住啦，我哋都冇飲住啦，等埋啲菜嚟先啦嚇。哦，梗係啦，啲酒咁渣，少爺梗係唔飲咯，我都唔飲啦。喂，嗰幾條友好醒目咁喎，你有冇露出馬腳㗎？冇啊！冇理由㗎。哼，呢招唔得咧，用第二招。做咩喺度眼光光望燭光？有嘢諗唔通，諗咩唔通？我唔明白一日之內點可以發生咁多事㗎？一陣間都會發生好多事喎。唔係你諗清楚，嗰段衫俾佢整花咗塊面，佢一啲啲都會唔好嬲嘅嚇。佢仲請我哋坐飛氈，咁啱飛氈中途出事，我就唔信啦，一定有陰謀。有咩陰謀啊？人哋俾個心你咪當狗肺先得㗎。飛氈有事佢都有事㗎，呢啲叫意外。我知你實講呢樣嘢，我唔講呢樣嘢。頭先佢咩事講唔飲酒？你講。大佬，人哋堂堂一個大理國王子，我唔中意啊！咁呢隻酒我咪話唔飲咁。唔可以咁樣㗎，你做人唔可以太過好心㗎。喂，好心你唔好疑心咁重得唔得？唔係嫌疑心嘅問題，我哋做人害人之心唔可以有，防人之心亦不能夠無。如果我冇估錯，今晚一定有事發生㗎啦。有咩事？我唔信有事。咩啫？佢哋會用迷香，用迷香嚟暗算我哋。今晚一於唔好瞓覺。好啊，迷我啊，迷我冧啲仲好啊。講笑㗎，我講真㗎。喂！少爺，今日真係唔好彩攞，咁都冇機會落手。唔係唔好彩，係你論盡，搞到連飛氈都冇埋。少爺，純屬意外啫。唉，要等個另外一個機會。少爺，又有橋啊！講啦，落迷香，迷暈咗佢，咪任我哋思維咯。夠橋。少爺，橋唔怕舊，只怕受啊嘛。啲橋點解舊啊？因為人用得多啫嘛，用得多嗰啲橋咪好橋咯。放心啦，少爺，包在我符籙身上啊！嗱，呢包迷香嚟啊，唔該你醒定啲啊！
放心啦，老闆，今次實掂嘅。得啦，老闆。錄咩版啊？你得未啊錄？我名錄啊，我係7啊。7？咩7啊？嚇！喂，走！啊！你阿媽咬住嚿豬皮生你嘅咩？你唱得咁交關嘅，迷香啲咁嘅屎橋都仲攞得出嚟洗啊！洗埋香嗰個係佢啊，唔係我啊。佢洗咪真係你洗，褲窿係咪你嘅人啊？佢唔係叫我6，叫我7噃。佢係7，你當我係10啊！而家咬嚟做咩啫？撬開咪知咯，數目字先生。開嚟見人啦！喂，企度，截佢！邊個？你都笑乜滯啊？你做咩啊？老就係老啲。你做咩啊？乜做太監都勉強啱使噃。唔好啊！多謝你㗎。老闆，唔好啊！救命啊！老闆，老闆話你就係老闆，就係你老闆啊！原來呢間係黑店嚟嘅。你黑店話點啊？攞嚟！哎呀！哎呀！少爺，喺度閹咗我啊！你閹唔閹有咩分別啫？嚇？飲杯。誒，咪住，段公子，今次係救咗我哋，呢杯當我多謝你嘅，嚟。好，段生，唔好意思，我誤會咗你，呢杯我嘅。誒，唔相干，我飲得。醫生，如果我哋能夠冰釋前嫌，既往不咎，我會好開心。好，好。少爺啊，點處置呢兩個人啊？誒，聽朝晨早送佢哋去衙門咪得啦。係咧，日神俠，呢次離開中原究竟為咩事咧？老實唔怕講，我未婚妻中咗妖咒，而家俾金鎖纏身，我專程去攞把金斧幫佢開鎖。日神俠，你真係情深意重。好，我祝你成功，敬你一杯。多謝。嚟，我哋乾杯。好。啲酒喺邊度攞？嚇？咪嗰度攞佢咯。哎呀，少爺。哎呀！哎呀！哎！哦，喂！哎呀，大佬熱啊，開市就到㗎啦！哎呀，嗰個怪嫂會令到聽朝痛苦嘅，你千祈唔好眼瞓啦，唔好眼瞓啦！我唔係瞌眼瞓，呢啲叫做閉目養神。哦，我養好神，就會運功同佢解開把鎖㗎啦。哦，咁都好啲嚇。時辰到啦！定啲嚟。哎呀，發咗啦！快啲！哎呀，快啲啊！喂，cut！
你活躍啊！我又啱啱飲完深茶，點可以飲酒咁樣解晒？係喎！哇！你兩隻嘢真係害事出世㗎，害事啊！出力加油啊！出力加油啊！出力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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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時辰過咗啦，舒服晒。唉，真係隔日風都吹得着。邊得閒慢用啊？係啊，所以咧，我咪燉咗個人參燉雞俾你嘆先啦。係啦，一咧仲有味專治中氣不提嘅食療方喎。嗱，有白鴿啦、人參啦、北芪啦、正淮山啦，最之就好正啦。正極都冇用啦，咁捱法簡直收買人命。喂，你千祈唔好咁樣講。哎呀，都係清清件事搞成咁嘅啫，我都唔想㗎，冇法啦，你老兄幫手啦。老球，我知道，弊咗日頭要捉賊咧，咁捱法遲早變人乾啊！誒，咁我咪識做咯，咪燉定咁多補品俾你嘆啊，喂。哦，咁補法都會殘啊！最弊我老婆唔知道真相，以為我出去出邊啊拈花惹草啊！咁你話俾佢知，最近咧追啲賊啊，追到手軟腳軟咁咪得咯。弊在啊，我冇咁多錢俾佢咧，我去邊度揾咁多賊捉啊？好易啫嘛！你話俾佢知，而家啲賊啊，啲輕功非常之了得㗎，你啊幾乎都追佢唔到啊！我似咁差咩？咁啊唔係，你體諒下啦。嗱，青青嗰把鎖越嚟越大，我睇住佢越嚟越辛苦，陰公。係啦，我睇見佢咁辛苦啊，呢排都冇覺好瞓啊。仲有嗰個日啦，又唔知佢幾時先攞把神斧翻嚟噃。佢又話要有內功嘅人啊，先可以鎮住嗰把鎖啊嘛。除咗你之外咧，我哋兩個唔得㗎嘛。仲有啊，老球，唔好再講啦。鬼叫我係你好朋友咩？係，幫埋你呢次。多謝你。咪住。仲有點？既然我哋係一場好朋友啦，係，我有個少少嘅要求。哦，少少要求唔緊要。嗱，係咁嘅意，每一次加多300兩。喂，哇，乜你咁市儈㗎？喂，我唔係市儈啊，哦，我好難做㗎。而家我冇賊捉，冇數交俾我老婆，佢會懷疑㗎嘛。咁啊，嗱咁啦，你又不如咧就照直話俾阿嫂聽。俗語所謂咧衰男終須見巧婦，我諗佢咧都會見諒下嘅。哦，我講俾佢知冇所謂啊。係啦，最弊我老婆啊，仲俾我市儈啊，可能每一次咧佢加多幾個傭㗎。咁啊咪制啦哎呀加咁多啊，點掂啊？好啦，咁啊300兩就300兩啦唔好再加啦。喂，趁熱食啦，食完又要入去練功啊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嗱聲啦，幾正啊？正。老公翻嚟啦，我幫你換衫啦。唔使啦，唔好煩我，好攰啊，眼瞓啦。喂，出邊有好多賊咩？你睇下啦，有咁多銀兩啊，就夠咁多賊啦。又係喎，真係好多喎，成沓幾多錢呢度？哇，捉賊啫喎，會唔會攰成咁啊？可以啦，阿姐流血，阿哥流血，大人好細路哥都流血。少爺，係咪半路喐手啊？千祈唔好半路喐手啊！點解？等佢攞到把神斧啦，我哋先慢慢搶，咪慳翻陣功夫啊！豬托勢咁樣。唔係啊，轉彎啊！呢度。兩位客官，大便坐啊！我哋係嚟投盞嘅，請問呢度有冇房咧？哦，有，請呢邊啦。轉眼都10幾年，個女都咁大啦。鳳英，你究竟喺邊度啫？
我揾到你。爹，阿爹啊！我係小蝶啊，你應下我爹。阿爹啊，你喺邊啊？我唔玩啦，唔同你玩啊！嗱，爹啊，快出嚟啊！阿爹揾到娘親嘅下落啦！小蝶，小蝶，時候都唔早啦，休息多一陣就好起程啦，知唔知道？大佬啊，呢班人啲行李咁大個，如果裏邊全部都係家人珠寶啊，我哋劫咗係有排嘆啊！大佬啊，呢班波斯佬咁多人，我哋生個掂掂啦。唔使驚，大佬有辦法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驚你放低晒一場啊，唔係殺晒你哋！大叫，你要咩？夠啦！班波斯佬真係冇膽啊，都係大佬你好嘢啫！唔好講咁多嘢，走嚟揾下有咩啊？係，大佬。哇，咁大個箱，哇，你似發達啊！哇，咁實嘅，哇，發達啊！呀，發達啦！大佬，快啊！關門啦！關門啦！
你呢個臭山賊，想揦啫嘛？推！姑娘，唔使驚，我將你餵飽同油，你就會變成一個女巫禮儀，然後將你配俾狐狸震動，冇事做喎。我就會天下無敵啦！大開始啊！我哋今次有冇信心搶到把神符翻嚟？有，因為上次冇我同埋冇阿姨，所以你連山都入唔到。今次老王一定會把到攻城嘅。聽講啲神燈咧，捽兩捽就有個巨人走出嚟㗎。唔係啊嘛？仲會俾3個願望你㗎。唔係啊嘛？試下。好嘅，試下。兩個做咩啊？巨人啊！兩個買嘢啊？唔係啊，唔買到我啲嘢啊！混吉嘅。喂，幾正啊啲嘢！唔係話男人老狗買戒指，唔好理我啊！我睇陣先。我喺前面等你。白虎咁，白母咁，兩柄啊！清秀，戴喺小碟簽有嘅手指上面一定索啊！幾多錢啊？呢隻索嘅10萬錢啊！10銀錢，好，唔該。多謝。啊！行開啊！你有空性條行開啊！喂，冇乜嘢，行開啊！乜仲冇？使唔使唔餓㗎？吹啊！做乜嘢啊？嚇！開啦！使唔使掹刀啊？行開啊！喂，馬行住！真係喺度。做咩？想攞翻隻戒指得唔得？嗱，4海之內皆兄弟，唔好話細佬唔教精你啊！你咁緊張嘅箱啊，係人都知裏面有貴重嘢啦。我係賊㗎，我都嚟搶啊！親笨豬，喂，親笨豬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！飲乜水啊？飲乜水？哎呀！哇，好正啊！做咩啊？超好正啊！係，整個雞俾條女食。雞啊好。整個雞尾啊！嚇？雞尾？雞尾我食噶嘛，入雞尾佢食。雞尾。雞尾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哎呀，好正！嗱，下次先整呢個雞尾。喂，唔識啊！會大聲啲啊！唔靚你個淨呃你雞尾喎！嚇？唔入雞尾？好，整到想飲啊！入我入，打攞上嚟。啊，杯水啊，唔食雞尾。聽我決定話，所以唔飲，唔好理佢，翻嚟食嘢。分析台，分析台佢。正唔正啊？幾好幾好。哈哈，冇嘢，我嗰條，跟住條女啊，冇俾偷走啊！喂，走冇啊？冇啦，睇住，哇，2隻雞
真係冇鬼用啊！叫你開實條女㗎啦嘛！唔知啊，搶緊雞翼嘛！你又似你啊！同我哋，喂啊！我呢個係啊，搶我㗎嘛！啊呀！我呢人咯，我捉條女翻嚟。哇！呢邊幾個仔啊，古怪怪咁樣，好啊，好嘢，好嘢。咦喂，呢啲咩薯仔嚟咁低嘅？咁叫番幫嚟啊，番幫梗係條番薯啊。咁鳳茄係叫番茄。嗰度鳳茄叫番茄啊。咁鳳鬼係叫番鬼。係啦，鳳鬼叫番鬼啊。咁呢啲咪叫番瓜？咁啊，呢啲傻瓜嚟嘅。傻瓜？你啊，哈密瓜啊，番瓜呢啲真係。飽啊！買翻鋪大先。呢度都有錢到啊！係。啊！咁大啊嘛？咁大。小蝶，小蝶，喂，點解你喺度㗎？做咩啫你？做咩啫？妖怪啊！妖怪你啊！妖怪啊！哇！咁大條蠶蟲，哇！縮低！走啊！我知道啦，原來條蠶蟲中意白色布㗎。咁點啊？你留喺度先，我有辦法。
走啦！捉到啦！捉到啦！好嘢！好嘢！嚇，兩隻狐狸蛋到，究竟邊隻係真嘅？喂！失去戀愛的裝作很瀟灑，得到戀愛的痛得沒説話，心似真似假，愛得亂如麻。我最愛你，你相信？真的嗎？假的話哪句可怕？真的戲假的你都可愛嗎？真的夢假的淚哪個要擦？我說信你，你信是嗎？戀愛總有幻覺，戀愛總有假話，真真假假不要追查。真過一次好嗎？以後變着算啦，錯錯對對不必理他。真也許會害怕，假也許更好吧。真與假有何用？應該睇怕真真假假，只要相信他。失去戀愛的裝作很瀟灑，得到戀愛的痛得沒説話，心似真似假，愛得亂如麻。我最愛你，你相信嗎？真的嗎？假的話哪句可怕？真的戲假的你都可愛嗎？真的夢假的淚哪個要擦？我說信你，你信是嗎？